今日又係去順德，有一間上過尋味順德嘅鋪頭，聽講又係好貴。你等陣，點解我要講個有字嘅？總之去到先講。屌你啊！仲瞓，起身返工啊！係咯，嗱咪就係呢間鋪頭咯，之前都經過呢度啦。咁呢間鋪頭咧，嗱有咩咁巴之閉咧？好多巴之閉。首先尋味順德有講啦，舌尖上的中國有講啦咁樣。好啦，最勁抽嘅係呢度嚇，雖然擺咗喺下面，世界街頭美食50強。咁呢樣嘢咧，中國呢邊咧係得兩間嘅，一間咧就係呢間大頭華啦，咁另外一間咧就係興豐佛麵客廚，係啦嗰間開飯。所以我而家係求神拜佛，即係呢位老細唔會好似嗰位老細咁對我就得啦。燒鵝一份幾錢啊？下裝咁點計啊？下裝咪1/4咯，120。哇，真係貴啲喎！嗱，好多肉汁嘅，點解我哋賣咁貴咧？因為我哋咧作兩隻燒。如果你朝早一早6點鐘燒，賣到家私6點，又有啲我又唔同啊嘛嗱，不過就係價值問題啊嘛。嗱，係咪熱辣辣嘅？所謂之就係寧願唔夠賣，都好過賣剩。五花咧佢有分上五花同下五花嘅，上五花啲肉咧就滑啲嘅，下五花我哋係唔要嘅。我聽講話呢檔嘢日常咧，如果唔落雨係好旺場下喎。今日咧就係我哋順德人咧就係叫做引節，咩叫做引節咧？即係過2日就節日啦，係儲埋節日先食嘅。哦，忍住㗎。唔食。哦，對面食，對面係咪你㗎？跟住我嘅，一陣可以過去嘅。落雨啊！今日落雨啊，要冚住啊！啱先咧同阿大頭華哥老細傾咗兩嘴，日常咧就一定多人嘅，咁但係點解今日咁鬼水靜鵝飛咧？今日咧順德呢邊嘅做法咧叫做忍日，即係忍住嚇，唔好食到咁勁啦，留翻個肚咧過節先至食。於是乎今日就靜啲，咁啊佢話我哋嚟得唔係時候，但係我覺得恰恰相反，太係時候啦，冇人同我逼。咁啊所有嘢當然從燒鵝開始啦。香港嗰間金牌燒鵝咧，呢個份量啦，140計翻個匯率，真係差唔多㗎啫。但係人哋係香港嚟㗎噃，可能係全中國大陸最貴嘅燒鵝嚇。真係唔好嘥咗佢，老虎都攆乾淨啲大佬。一隻靚燒鵝嚟計咧，皮脆、肉香、多汁水，咁你做到呢3樣嘢你就已經贏咗㗎啦。咁佢咪贏咗咯？個皮咧脆，但係唔會好作狀。我相信係冇乜點加嘢嘅，因為有啲燒鵝脆到噏聲嗰啲咧，我就認住。會唔會有啲咩蠱惑咧？我唔知啊。但係呢個佢脆得就唔作狀，係一種天然乾淨嘅脆。講到肉汁嗰一 part 咧，嫩㗎，啲肉係唔會話好鞋啊、好柴嗰啲，絕對唔會。你條脷一咬開佢，都係充滿住嗰種香濃嘅肉汁。我日常食到燒鵝最大嘅唔同就係在於佢嘅味道係更加濃郁，但係唔會搶。似咩咧？似蘭花嗰種香氣咧，佢係有，但係唔會話好霸道，佢係做到咗呢種感覺出嚟嘅，好味。嗱，叉燒夾鵝肝咧，你一塊叉燒要夾住一塊鵝肝，呢個係我哋自己創作出嚟㗎嘛，以前冇呢個菜嘅。冇人咁樣搭配嚟食嘅。由嗰個金錢雞轉化過嚟。叉燒鵝肝擺埋一碟度，有咩咁巴之閉啊？咁佢話俾我聽，正確食法係咁樣嘅。其實一嚟我想挑剔佢嘅係嗰個叉燒微咗啲，因為通常我叉燒我中意食梅柳啊，即係肩膊肉嗰度咧，我中意食嗰啲位嘅。但係佢呢嚿咧五花，其實真係會扭少少，因為呢隻鵝肝唔係我食八餐嗰啲啊，好油好大件嗰啲鵝肝，佢唔係，係粉啲嘅，係乾身嘅。於是乎啲油溝咗落去之後，嗰嚿筍變得好好味。最精彩嘅部分係嗰嚿筍化開之後，成為咗一層嘢包裹住喺嗰嚿叉燒度咧。嚿叉燒多咗都聞味，一啲都唔會肥膩，相當可以。採訪下呢位食緊飯嘅呢位同學先。點啊？你阿媽冇俾飽飯你食啊？食到咁今日冇。得唔得啊？正啊！好貴喎，但係
唔怕啊，唔怕係嘛？點解嘅？都唔係我俾錢。其實啱聽。即係老闆呢個聽日使唔使翻工？你自己諗啦嚇。嗱，老細，我又問你一樣嘢啦，因為你哋順德都出好多猛人啦，咁樣入餐飲界，我講緊嘅係有啲鋪頭咧紅咗之後，你叫多人幫襯之後咧，哇態度好囂屎嘅。唔係，我都好差嘅啫，睇佢掂咗啦，點樣挑剔我啦，睇下對邊啲人啦，有啲話貴，哇，其實你窮啫，係嘛？嗱，我師傅已經做咗幾十年啦，我79年入行嘅，做家私已經係40年啦，兩隻燒出嚟俾你，係嘛？我話你有啲嘢招咗咧，當你一燒20幾隻，賣到今晚，係啊，有啲好凍嘅。大佬啊，阿大就話係咪冇錢使啊？親嚟親為燒，親嚟親為斬，係咪先？唔同啊嘛。網上面好多人都話佢貴，我自己食完之後睇完個價錢牌就發覺真係中國大陸嚟計燒鵝呢餐算係貴㗎啦，但係貴得嚟有佢自己嘅價值所在咧，起碼華哥係咁講，而我就覺得貴得嚟好好食啊，同我屋企樓下嘅燒臘檔有莫大嘅區別。咁其實有陣時啲唔喺廣州嘅鋪頭，我唔會話零舍推介各位嚇揸部車點樣週末過嚟食呢，我唔會太推介。但係呢間鋪頭我真係希望大家行開順德可以試一試，即係間啲順德咁多好嘢食。雖然呢間仲可以食第二間㗎嘛，咁嗰間自己諗啦。最後請你記住，要帶出去食晒全世界嘅人。